哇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雪碧。首先非常之多謝大家今日終於200訂閱啦。咁今集我哋嚟玩咩？我哋嚟玩 Band and ED 呢隻 game。坦白講係一隻自虐 game，我稍為聽過啦，同埋好鬼死難玩嘅。咁我就未玩過啦，好，所以我就去試下 new game。Band ED 一隻自虐 game。咁啊，詳細翻譯我會放字幕噶啦，我唔讀啦，懶啊。Backstage 後台幾好聽啊啲音樂 ，WASD 呢我知啊。OK，slow down， 我撳住 Shift 跑可以跑慢啲，好明白，都幾得意下呢隻 game。Control， 哦好冇問題。咁幼稚吓？等陣先。我頭甩咗出嚟。呢個係不死身嘅優點係嘛？唉，隨時掹自己手手腳腳出嚟，一嘢抌過去咧，之後咧隻手手腳可以自己咧爬翻嚟嗰種。撳住個右掣，跟住撳咩啊？撳左掣掉個頭出去，掉。哦，即係利用個頭啊身嗰啲去做解謎係咪？好，跟住就 reget body， 跟住咧 E 掣開門。哦 checkpoint go go go。好 ，press enter to respawn at checkpoint， 即係點啊呢個 enter。吓，有得復活㗎，即係點啊？我死咗嗰陣時可以復活啊嘛？但係不死身唔係唔會死咩？因為點解叫不死身啊？但係佢其實唔係佢嘅不死身嘅概念究竟喺邊度？我想知道。OK， 落去啦。You made it， 好。Let the show begin. Safety first. OK。喂，我哋跑馬拉松啊！我哋跑馬拉松啊！哎，佢 OK， 走。好，呢做乜嘢啊？呢個，哇！啲刀喂，喂盾啊，冇嘢。喂，哇！哎呦，哇！哦，吓？What？ 喂，我等先，我身體喂，唔理啦，應該就直接跳過去嘅啫。喂，哎呀！呢隻 game 係一個非常之自虐嘅關卡，真係，喂，真係心理素質冇強啲嘅，真係會俾人整到。即係呢隻 game 可能係會玩到我爆粗嗰種。喂，死我連第一關都過唔到啊！我連第一關都過唔到啊！大鑊啦！跳 ，OK， 過到啦。哇！喂，我做呢啲咩玩命 challenge 咁嘅嘢。黐線嘅，呢啲人咧濫用刀啊！刀呢樣嘢應該攞嚟切嘢噶嘛，佢話攞嚟切喪屍啊！雖然好似都係切嘢，雖然好似都係切嘢。
但係佢係切緊啲唔應該切嘅嘢咯。哎喲，爭啲俾人戒甩個頭。冇事冇事冇事呢啲 professional gamer 啊，都跳。喂，嗱 ，OK 呢邊過嚇。睇穿晒你啲套路啦，唔好意思，睇穿晒你啲套路，立晒罐佢。我屋企養狗嘅，冇，我屋企冇養狗。唔養狗，但係都要照立，係咪？呢個係作為狗主人嘅職責，係咪？哇！喂！死仔，我個頭擋住我，睇唔到。我哋冷靜啲過下。好。喂，兵仔。喂，死仔玩嘢啊！我乜扯起佢，然之後捉佢走係嘛？真係一個玩命嘅 show 係咪啊？又話 safety first 叫佢玩命嘅。哇！你咁嘅波喂！喲！哎呦！嚇死我咯！哇！呢個真係奸啊！呢個真係，哇！死我仲貼唔到過去啦，得翻隻手添。我希望跳到啦。睇一睇先。OK， 我都要翻隻腳，如果翻隻腳應該會比較好啲。我唔驚你咁嘅取咯，我唔信你會打中我。OK， 因為掉個頭過去係嘛？掉。但係我冇掉中紅心喎，得唔得㗎？掟我哋要抌爛佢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唉，奇奇怪怪唔好理啊！哇，啲罐好爽啊！跳！但我哋唔貪心嘅 ，OK。你純熟啦，係咪？哎呦，哇！喂，點打啊？呢個點過啊？呢個位？喂！冇事哎呦，打唔中嚇得我抌中紅心啦！我真係準嘅啫 ，hat trick。做乜嘢啊 ？OK。哇，冇事。哎呦，哇！喂！哇，黐線嘅刀！呢條友濫用啲刀啊，搵警察捉鬼咗佢啊喂！掉。OK。好，嗰個灌咁鬼死明顯，邊個會睇唔到啊？呀 ！OK， 刀都係，哎呦！就算係最基本嘅死亡陷阱，都係有死亡呢兩隻字嘅 ，OK， 即係掂到都係會死嘅。喂，我咪要發個大炮落去啊！我咪要，會唔會好過癮呢？咁樣1、2，嘣！呢個叫咩啊？呢啲叫速度與激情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啦。咁我睇下呢條片可唔可以達到20 like？達到20 like，我就拍下一集。好，我係雪碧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